大家好啊！我依家咧喺標之蛋嘅 channel 咧，將會開一個新嘅 section 啦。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嘅好朋友啦 Eric 咧就翻咗去呢個加拿大嘅，咁我就將開一個新嘅 section。Eric 就好中意叫自己係一個閒人啊，閒人係啦。咁我哋呢個新嘅 section 就係閒人 Eric 呢個加國。玩轉加國閒人 Eric 玩轉加國 ，OK， 咁就會 Eric 就會分享一啲佢喺加拿大嘅一啲吃喝玩樂啦同埋一啲喺去附近啦，即係如果佢都有會周圍走嘅周圍走咁都拍下啲景或者係啲食物俾大家嘅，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咁係啦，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呢個新嘅 section 可以帶大家依家未有得去旅行都可以睇一睇喺呢個加拿大嘅一啲情況啊！咁因為 Eric 咧就未拍過片嘅，所以開始嘅時候咧可能都有啲唔係咁完美啦，咁希望大家都會收穫咁相信做下，慢慢 Eric 就會成為一個 professional 嘅呢個攝影師啦同埋一個 professional 嘅 YouTuber 啦咁佢亦都訂咗機票啦，應該係要明年1月先回港先返嚟所以起碼喺加拿大嗰邊都會逗留超過半年以上，咁希望呢半年可以帶大家一齊同佢一齊玩轉加國OK， 咁多謝大家支持呢個新嘅環節閒人 Eric 玩轉加國。喺多倫多住嘅地方，而家因為架車壞咗，個電池唔得啦，咁而家就係要出去搭地鐵。天氣都仲係凍嘅，得10下2度或者10零度啦。咁你睇下啲樹都係未開葉嘅，一路落去。而家嚟到呢度地鐵站，呢度係多倫多嘅地鐵，叫做 TTC（Toronto Transportation Commission）。咁佢地鐵都係1954年已經開始嘅，咁都好舊。佢係主要係跟 New York嗰個系統嘅，比起香港嚟講都係舊咗好多嘅。啲車比較舊啲。而家出去呢度就係叫做 Yonge Street 啦，係多倫多最長嘅一條街，好似係健力士都係最長嘅，係。有成1178里嘅路途，由 Lake Ontario 駁對 Barrie 另外一個 Lake 嗰度叫做，咁我而家嚟到呢個區叫做 North York， 叫做 Uptown 啦。你多倫多有分 Uptown、Midtown 同 Downtown， 咁呢條街而家都好繁盛嘅，啲人都好多上咗嚟呢度，因為Downtown比較西式同埋貴咯。好啦，而家嚟到呢度咧，就揾到間中國嘅餐館，叫做銀記。即係如果你哋去過廣州咧，就知道銀記腸粉好出名，佢已經開咗嚟呢度幾間，食粥同埋腸粉嗰啲啊。即係仲有時差啦，即係都係食啲
比較暖胃嘅嘢。呢就係 reception 啦。好。